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3棵嘅蒜仔啦。咁蒜仔佢含有維他命 B 群啦，可以協助身體調節血糖啦，舒緩頭痛同埋抑鬱嘅。另外呢，佢仲有殺菌嘅功效噶喎，可以預防流感、腸炎呢一啲因為環境污染而引起嘅疾病噶喎。生薑佢唔單止可以有效預防感冒，而且咧生薑仲有止痛嘅功效添㗎。對於頭痛、關節痛、女士們嘅生理期痛楚都有非常之好嘅治療同埋舒緩功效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你今晚想食咩餸啊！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沙薑佢有疏通經絡、促進血液循環嘅作用嘅。另外咧，沙薑仲可以用嚟輔助治療感冒、發燒、咳嗽呢一啲嘅症狀噶喎。咁我呢度咧用咗大概20個 gram 左右嘅沙薑啦。用個大火將2湯匙左右嘅油燒熱咗佢之後，將切好咗嘅香料擺落嚟爆香佢。我要利用高溫將香料嘅香味完全激發出嚟。呢一個過程大概需要2至3分鐘左右啦。終於輪到呢個餸嘅主角出嚟啦！我呢度咧就用咗2隻大嘅雞髀啦，同埋咧買嗰陣我已經拜託咗雞檔老闆幫我斬開咗佢噶啦。我會用4個茶匙嘅鹽焗雞粉同埋1個湯匙左右嘅油嚟幫雞肉調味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，同埋我會將呢一個餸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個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煮呢一個餸嘅話，請你將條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已經聞到好香嘅沙薑香味咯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啲雞肉擺埋落個煲仔度啦，跟住呢，倒入大概50ml左右嘅花雕酒啦，利用砂煲嘅高溫將花雕酒嘅香味分入啲雞肉度嘅，咁樣唔單止可以去除雞嘅腥味啦，而且呢，仲可以提升雞肉嘅香味添㗎。冚蓋之後，轉返用個細火，將佢繼續煮8分鐘左右啊！啲雞煮緊嘅時候呢，我會將剩低咗嘅蒜葉切開咗佢啦，長啲、短啲，咩形狀都冇乜所謂嘅，最緊要係煮餸嗰個人開心啦。係沙薑鹽焗雞嘅香味啊！而家啲雞肉呢已經係熟透咗㗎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啲蒜葉擺埋落嚟啦。加咗蒜葉就可以令鹽焗雞嘅香味增添咗一絲清新嘅香味啦。咁我會冚返個蓋，將佢再煮多30秒嘅。哇，好香啊！呢個香味我可唔可以用勾魂奪魄嚟形容佢啊？我一聞到呢個香味，我嘅口腔同埋我個胃已經即刻有反應啦。睇下啲雞肉，每一嚿都俾肉汁包住咗㗎，一夾起佢，啲肉汁就多到滴咗落嚟啦。你哋隔住個 mon 睇都 feel 到啲雞肉係超級嫩滑、超級 juicy 嘅，係咪呢？上台啦，準備開飯啦！原來呢，夾起啲雞肉仲有驚喜喎，睇下啲雞肉仲有少少焦焦地，呢個焦香味令到個鹽焗雞嘅味道層次更加豐富。你哋係咪睇到都已經流口水啦？不如今晚就試下煮呢個慳功夫、慳水、慳時間，但係又非常之惹味嘅餸啦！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
訂閱我嘅 channel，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